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夢姐，今日咧就去到深圳試咗一間連鎖銷量榜第一名嘅按摩頭療同埋 SPA 啦。試完之後咧，真係發覺佢哋真係第一名嘅。未訂閱嘅朋友咧，記得點訂閱，撳埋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每一次精彩嘅內容啦。先同大家講下點樣去先啦，喺大劇院地鐵站啦 C 出口，咁我哋喺呢條路咧係直行咧就係通去萬象城嘅。咁呢條地下街咧，我哋一路向前行咧，就會見到有一條扶手電梯嘅。跟住扶手電梯啦，就上一層啊。咁萬象城咧，其實都有好多名店嘅，可以去做按摩之前咧，去行下街先。前面有條扶手電梯咧，就係可以上返地面嘅。左手邊呢就係 Gucci 啦，然後直行之後呢，我哋再轉左手邊，一路向前直行啦，望過對面馬路啦，手指指住嗰度呢，就係湖北寶豐大廈。我哋就上11樓呢，就會見到呢一間施內兒按摩頭療 SPA 店啊。呢間店呢，入到嚟呢，個氣氛真係好好啊！有一種好安靜啦，好舒服啦，同埋未做按摩之前已經覺得好放鬆啊。呢度咧都有菊花茶同埋大麥茶，咁服務員咧嚟到嘅時候咧就斟咗2杯菊花茶俾我哋，咁啊先解下渴先啦，因為天氣熱啊嘛。我見到佢呢度咧嘅項目啊，其實都有好多種類嘅，男士女士都有嘅，而且價錢咧都幾合理啊。呢度嘅房間咧係用咗星座命名嘅，嗱呢間咧就係3人嘅頭療按摩房啊，仲有咧係雙人房啦。單人房都有嘅，所以一個人嚟做都得嘅。洗手間啦，亦都非常之乾淨啊。咁佢呢個洗手間呢係蹲廁嚟嘅，同埋呢佢有淋浴嘅。咁啊，天氣熱可以沖個涼先做按摩都得。打開大眾點評呢，就會見到呢施內兒呢其實係一間連鎖嘅按摩店嚟嘅，佢哋都有好多分店㗎，而且呢，佢哋係銷量榜第1名。今次呢，我就試咗佢哋個皇牌套餐啊。咁呢個皇牌套餐呢，做嘅時間呢係80分鐘，價錢呢就228蚊嘅。呢個皇牌套餐呢，就有頭療啦、肩頸4肢按摩啦、控油蓬鬆啦，加埋個頭皮補水。調整呼吸，跟着我的節奏做3次深呼吸。好，吸氣，吐氣。那我們先放鬆一下頭部啊。好多粉絲咧喺街嗰度撞到我嘅時候咧，都會問我去邊度食飯啊，或者邊度按摩咧會有啲乜嘢福利啊。今次我嚟呢度做按摩嘅時候咧，我就幫大家爭取到個福利啊。第一個俾大家嘅福利咧，就係大家嚟到呢一度啊，出示呢一個嘅視頻啊。咁喺呢個店嗰度消費120分鐘嘅項目啦，就可以贈送呢價值198蚊嘅白松露髮膜，呢個焗油修復護理。技師就用個儀器啦，去按摩同埋放鬆啲頭皮啊，我個感覺咧就非常之舒服啊！呢個皇牌套餐咧係包埋個肩頸按摩噶，技師隻手咧非常之溫柔啊！戴咗個頭套之後咧就開始做蒸汽焗頭啊！咁呢個過程咧係幫助個頭皮咧打開啲毛孔咧，可以一陣咧做個深層嘅頭皮清潔啦。咁與此同時啦，就可以做埋個手腳嘅按摩。咁啊呢個過程咧非常之舒服，我差唔多想瞓着覺啊！我就好中意用呢個水循環咧，淋啲水落個頭皮嗰度咧，嗰種按摩嘅力度係好舒服嘅。頭皮卸妝，就相當於我們做那個頭皮面部的一個清潔一樣的，對，這個是相當於面部的抹拭嘛。對，就是它是做頭皮的，它這裡面它是遇到水的，它就會起泡泡啊。它做出來之後，我們的毛囊啊，這些都是清得很乾淨，專門去油的。做完個頭皮卸妝之後咧，就再洗翻多一次個頭啦，然之後咧加埋護髮素咧，咁啊呢個過程咧就完成噶啦。呢度係吹頭嘅地方啊，服務員咧仲送咗杯養生茶啦，同埋糖水俾我啊。咁啊杯養生茶咧清清淡淡咁樣啦，咁個糖水咧就係我好中意食嘅紅豆沙糖水嚟嘅。咁啊紅豆沙咧其實係幾滋補嘅一樣甜品嚟噶，咁啊佢都煲得幾好食嘅。做完頭療咧都有少少肚餓，食翻個糖水咧就啱晒啊！這個是做頭皮補水的，補充營養的，它可以防防脫髮、修復毛囊。攝影師咧就揀咗另一個爆款項目啊，就係換能精油 SPA 啦，加埋能量熱石啊。咁呢個咧係做70分鐘咧全身精油按摩推拿嘅，咁價錢咧就228蚊。做 SPA 之前咧先洗腳。嗱，呢一盤咧係牛奶嚟嘅。服務員同我講咧，呢啲係海鹽嚟嘅。
而家咧就做一個清潔啊！呢度洗腳咧係用咗牛奶啦，同埋用啲鹽啦去清潔隻腳嘅。咁啊，服務員咧非常溫柔啊，洗隻腳嘅時候都。呢度好多款精油嘅，咁嗰個香味咧係唔一樣，咁但係咧功效咧就會係一樣嘅。咁可以揀自己一個咧中意嘅味道咧，然之後我可以做個精油 SPA。我先做一個香薰療法，閉上眼睛，調整呼吸，跟着我的節奏做3次深呼吸，吸氣，吐氣，全身都累是吧？好，先給你放鬆一下啊。有哪個地方需要着重加強做一下的嗎？我幫大家爭取到第2個福利啊！只要咧用 WhatsApp 啦或者微信聯絡客服預約啦，咁出示呢一個視頻咧，就會送價值99蚊嘅蒸汽眼罩1次啦，或者排汗熱敷包1次啊，係2選1。呢個咧就係頭先我哋揀咗個精油啊。技師而家咧先上油啊，咁呢個 SPA 咧係可以幫助我哋咧緩解壓力啊、靜心睡眠啦、放鬆肌肉啦，同埋緩解疲勞嘅。咁其實咧最適合上班族啊、低頭族啦，因為我哋成日玩手機，啲肩頸好攰噶嘛，壓力大啊，或者做完運動之後啊有啲肌肉酸痛啊、失眠啊，或者如果係有一啲咧工作嘅人士，佢係需要勞動嘅，咁或者咧我哋家庭主婦啦，咁啊想放鬆咧，其實都好適合。做完個精油 SPA 之後咧，就要做埋個背部能量石熱敷啦。咁呢個熱敷咧係要敷15分鐘嘅。如果平時咧經常吹冷氣啊、飲凍嘢飲得多咧，咁其實我哋嘅身體咧就會好容易有好多寒氣啊、濕氣啊。咁做呢一個咧能量石熱敷咧，就可以幫我哋排寒排濕啊，效果咧係相當之好嘅。嗱，而家就要攞個毛巾咧冚住個背脊咧，就敷佢15分鐘啦。腿部咧都要做埋個精油 SPA 啦，咁啊，因為我哋香港人咧就好中意成日都周圍去啦，加上工作忙啦，咁而我哋嘅工作咧好多時都要周圍行啊，咁所以咧腿部咧真係特別攰噶。做個推油 SPA 啦，可以舒緩翻啲腳部肌肉啊！呢度嘅技師咧係好細心啊，喺做嘅過程咧，其實係無論我做頭療啦，或者做緊呢個精油 SPA 嘅時候咧，技師咧其實不斷都會問我哋重複一個問題咧，就係啲力度啱唔啱？即係我會驚佢嘅力度過大啦，會令到我哋覺得唔舒服，因為我同攝影師咧其實都唔係好受力嘅。可以看得出這一口濕氣，往外面排。做完呢個能量石熱敷咧，技師就話攝影師嘅身體咧排咗好多濕氣出嚟啊！做完 SPA 之後咧，一樣有養生茶啦，同埋糖水送嘅。做完個頭療啊，同埋 SPA 咧，我哋都覺得好滿意啊！咁加上而家咧都有粉絲福利啊，咁所以大家咧都不妨可以嚟呢度試下。不過最好咧就提早預約啦，因為我嚟到嘅時候咧，我發覺到好多香港人咧喺度做緊 SPA。睇完條片記得幫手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啊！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拜拜。